陣時喺人最攰嘅時候，唔一定係喊得最勁嘅嗰一刻，反而係你仲喺度照常返緊工，仲笑住咁同身邊嘅人講一句我冇事啊。但係其實喺你心入邊已經撐咗好耐。大家好，多謝大家收睇今季嘅社區與你，我係今季嘅主持人 Dennis，CYC 社區青年中心行為健康項目總監，同時專修臨床心理學。今季我哋亦都有幸邀請到 Cruz 做我哋嘅 co-host。多謝 Dennis 嘅邀請，咁不如我都介紹一下自己先啦。咁我咧係代表列治文多元服務中心嘅，咁我咧我係臨床服務經理啦，咁負責嘅部門咧就係亞裔復康計劃。咁我自己本身咧就係加州婚姻及家庭治療師，同埋咧一位註冊嘅戲劇治療師嘅。咁亦都好多謝 Dennis 嘅同埋 CYC 嘅邀請。係。咁我哋今日想講嘅題目啦，其實我諗好多人都經歷過，但未必一個係好容易開口嘅對話。咁個題目就係求助。我知道 Dennis 你想講乜嘢，就好多時候咧，當我哋講到話我哋情緒唔開心啦、心情唔好嘅時候，去揾人求助，都會覺得好難以啟齒，就驚如果我同人哋去講咗，唔知人哋點樣睇自己啦，亦都會好驚麻煩到人呢一樣嘢。係啊，其實每一個人啦都有一段時間係需要人哋支持嘅。咁同時啦，求助啊，絕對唔係代表你軟弱嘅一個象徵啦。其實我覺得啦，反而係一個好事，就係代表你開始留意自己，就係自己有啲唔同嘅出現咗啲問題，想去留意自己，去點樣 make sure 去確保自己嘅身心健康都係好好嘅。係啊，咁今日咧，我哋就主要會去討論一下3個方面啦。咁首先就係第一，點解求助喺華人嘅社區裡面會咁難？第二就係幾時我哋應該要考慮真係揾人幫手咧？第三樣嘢就係我哋點樣去踏出呢一個第一步啊？係啊，咁啊 Cruz 我問下你啦，或者你身邊嘅朋友有冇試過話佢哋遇到壓力啊、情緒上嘅問題啊，甚至覺得自己頂唔順啊？第一時間佢哋嘅反應係乜嘢咧？係會我等到去揾下人去求助啊，定係算啦，我都係死頂住先啦。我自己身邊嘅朋友都係華人多啦。咁頭先我哋都有講過，好多時候都真係我自己見到嘅嗰個情況都係不如自己拆掂先啦，麻煩人都嘥咗啲時間啦，不如可能用呢啲時間我自己都諗到個辦法啦咁樣。同埋咧，我覺得華人都會有一個情況，就係好多時候，如果我今次麻煩咗你，我唔知我下次要唔要還，我可能下次我驚你需要嘅時候，我俾唔到幫助俾你啊！俾麻煩人成為人哋嘅嗰個包袱啊，係經常喺一個華人社區嗰邊嘅問題啦。係啊，咁同埋咧，我成日都會覺得就係好多時候我哋細個嘅時候咧，都會俾我哋嘅長輩啊或者家長咧，就俾咗一個觀念俾我哋啊，就話有啲乜嘢啊都求人不如求己啊，呢啲説話其實我哋成日都聽到，尤其是係男仔嚟講添喎，好多男仔可能爸爸媽媽都會覺得哎呀流血不流淚啊咁樣。我都想睇一睇你成長嘅時候會唔會都有呢啲情況出現啊？我諗依家華人嘅文化入邊咧，好多好常見嘅就係好多時候而家自己發生嘅問題啊，尤其是喺男性嗰方面啦，佢哋都希望你唔好喊，解決唔到問題，你自己去諗辦法解決個問題嘅時候多於過去了解我點解會喊啊，點解會發生嘅事情，去點樣去幫助到我。好多時候佢哋都希望你自己跌低喺邊度跌低邊度自己企翻起身，唔會去諗下跌低咗時候身邊嘅人啊，或者去尋求嘅幫手，去俾佢手你扶翻你起身咁。所以其實我覺得 Dennis 你都作為咗一個好好嘅榜樣，即係你一個華人啦，咁你係一個男性啦，咁但係喺講自己嘅情緒方面啊，或者留意自己嘅嗰個心理嘅狀況方面，其實本身可能已經係你身邊好多嘅男性方面都唔會做到嘅一樣嘢，但係你自己又係點樣去跨過呢一步，或者好多係華人社區上面嘅呢啲我哋講嘅可能係 stigma。係啊，咁其實好多時候由細細個開始啦，求助就等於軟弱啊，呢個已經係標籤嚟㗎。你一去揾人幫手啊，或者佢有咩問題去叫人哋去輔助你嘅時候咧，已經覺得你咁渣㗎，或者你點解唔去自己諗下辦法先咧？咁點樣去跨過第一步啦？我諗好多時候都係要自己嘅親身經歷。咁好，我自己話以我自己嘅故事嚟講啦，咁好多時候係高中嗰時候就經歷咗好多嘅唔同人生嘅嘅事情。咁點解會有第一步跨出嚟咧？就係好多時候嘅身邊嘅朋友。咁我好多謝身邊好多朋友留意到，點解 Janice
以前唔係咁嘅喎，而家就開始有啲咁嘅問題，佢好多時候問咗我，從我 check in 咁樣，咁我就慢慢就覺得正常化咗，原來我可以同人哋去講呢啲問題嘅喎，而唔係話一講啲問題就話你自己搞掂啦咁樣，一步一步咁樣去踏出呢一步，去正常化求助，其實係可以嘅。係好多時候我哋就話我哋求助嘅時候就代表我哋軟弱啦，但係其實即係你身邊就有一啲好好嘅、好正面嘅人啦，即係當你去求助或者甚至乎你都唔知自己係咪真係需要幫助嘅時候，身邊嘅人就已經留意到，而且踏出第一步去問你嘅時候咧，反而仲會係令到你覺得原來我可以喎，仲可以俾人托住喎。係啦，唔該晒 Cruz 先。咁我哋不如休息下，轉頭繼續去探討呢個問題。本節目由 CYC 社區青年中心特別呈獻，合作夥伴三藩市列治文區多元服務中心。好多人都以為求助就係話自己唔夠堅強，尤其是喺華人嘅家庭入邊，我哋由細到大都好似學識咗乜嘢都要自己吞、自己忍、自己頂。我哋好驚麻煩到人，好驚會俾人睇唔起，亦都好驚當我哋一開口嘅時候，就好似承認咗自己係有問題嘅。咁啊 Cruz 啊，咁我都問下你啊，咁你幾時會發現到自己其實我要開始去揾人去幫手啦？我覺得咧有幾樣嘢嘅。首先就係我生活上面有冇發生咗一啲好重大嘅事件，而呢個重大嘅事件可能係我人生當中第一次去經歷嘅，我唔知道點樣去應付。例如可能有失戀啊，可能係有一啲親友過世啊，甚至乎可能寵物過世啊。對於呢一啲嘅 grief 啊，我哋可能都唔知道點樣去處理，即係可能係我哋生命當中發生咗啲我哋唔知道點樣去處理嘅事情。咁或者就係可能係身體上面出現咗一啲嘅情況，譬如突然之間我唔知道點解我可能瞓覺嘅時候瞓得唔係咁好，食慾唔係咁好，我查過晒，我可能做咗好多嘅身體檢查啦，都唔知發生咩事。總之就唔係我身體出現問題啦，但係呢啲症狀一路都出現，咁可能已經影響咗我一個嘅生活作息或者係一個質量嘅時候咧，咁我覺得呢兩個咧都會係一個好好嘅時機去諗一諗，其實係咪同我哋嘅情緒方面有關呢？同埋我係咪可以開始去踏出第一步去揾人幫手？係，咁我都同意啊 Cruz。咁其實每個人嘅情況都唔同嘅，尤其是每件事情啊，點解令到你咁樣都係可以唔同啦。同埋我都同意其實就要留意下前因後果咁樣啦。就係有好多時候就會你之前唔係咁樣嘅，即係可能之前你好中意打波啊，或者好中意出去同啲朋友去做社交，突然之間有啲事發生咗之後，個人掉晒，喺屋企唔想出街啊，甚至喺屋企匿埋喺個被包喺個床度唔出門。咁呢啲咁大嘅重大嘅改變咧，都係可以留意到自己係嘅。係啊，即係可能平時自己係好中意做一樣嘢，突然之間寧願係匿埋喺屋企都唔想去做呢件事情嘅時候咧，即係冇咗興趣嘅時候咧，都會係一個嘅警號咁樣啦。咁啊 Dennis， 我又問下你啦，如果你之前你有講到啦，就係你係受過朋友嘅承託啦，即係幫助你或者去問過你，你係咪需要幫助啊咁樣？咁如果而家倒翻轉啦，因為你而家係一個專業人士啦嘛，心理學家啦，咁身邊嘅人同你講，Dennis， 我最近覺得唔掂啊，我想去揾心理輔導啊。如果人哋同你去講，我嚟緊會去見心理輔導嘅時候，你嘅第一反應會係點樣咧？而家係咁好老實喺華人文化入邊啦，如果聽到身邊嘅朋友，即係華人社區入邊嘅朋友同我講話，佢哋有求助嘅心咧，其實我好欣慰嘅，覺得終於開始打破咗呢個嘅呢個街口。因為好多時候我哋頭先你都講咗啦，用一個 stigma 喺度，係一個好負面嘅標籤，你去尋求幫助。去專業人士咧，尤其是咧，就係覺得你軟弱差有問題。但係聽到啲朋友去願意同我去咁講咧，係就好開心咁嘅。咁我第一步就會其實好老實都會了解下個身邊嘅朋友發生咩事先。咁我都想去唔係做一個專業嘅人士啦，係做一個朋友，同佢了解下點樣我可以更加去輔助、去支持佢，去
過渡呢一個嘅過程，呢個嘅旅程俾佢呢個人嘅。係啊，講到就係話我哋即係唔會作為一個專業人士嘅角度，我哋會作為一個親戚或者朋友嘅角度嚟去從旁協助。講到呢一樣嘢咧，我都好想提一提，就係點解我哋好多時候其實我哋自己都做呢行㗎喎。咁你去自己去幫助你啲親戚朋友咪得咯，你咪去幫佢哋提供呢個心理輔導服務咪得咯咁樣。點解唔得咧？係呢個係好嘅問題嚟嘅。咁啊，即係專業人士啊、朋友啊、親戚朋友，我覺得係呢3個人啊都有自己嘅角色喺度嘅。咁好多時候點解話專業人士即係身為好似我啊，即係你啊，係就自己都係讀呢方面嘅，點解你唔去直接去幫助咧？咁係實有呢個專業嘅守則要去跟進嘅。咁就係其中一個最重要啦，就係唔可以有雙重嘅身份。咁如果喺呢個情況，即係朋友已經本身係認識啊、有聯絡啊，又多咗個專業身份去做一個心理輔導師咧，係一個禁忌嚟嘅。所以就算我讀咗咁多年，需要做呢行做咗咁耐，我好想幫我朋友做呢個嘅心理輔導或者做佢心理輔導師，但因為呢個專業嘅守則，我哋係唔可以去做呢樣嘢嘅。係啊，好多時候咧，我哋尤其是可能係家長咁樣啦，或者係小朋友咁，即係我哋唔能夠為自己嘅兄弟姊妹，亦都唔能夠為自己嘅家長去提供服務，因為我哋有好多，我哋都係正常人，我哋都會有自己嘅情緒，即係好多時候可能呢啲親密嘅人去分享咗佢哋嘅故事嘅時候，我哋作為呢一個嘅職業嘅時候，係咪仲能夠可以好客觀咁樣，冇自己嘅投射咁樣去提供呢一個嘅服務咧？咁其實有2樣嘢啦，即係呢個都係保障翻自己啦，同埋就係個案之間嘅一個關係咁樣。咁同埋當然啦，我哋都講到嘅就係保密協議啦。係啦，除咗雙重關係之外咧，就係我哋呢一樣嘢呢個輔導嘅過程裡面咧，都係唔會去向外公開嘅。咁所以咧，保密協議都係非常之重要嘅一樣嘢。咁我都同意，其實你頭先講咗啦，朋友啊、家人啊、專業人士，其實佢哋都有自己嘅身份喺度。咁我都想重複啦，就係同大家講，每個人嗰個身份係唔係取代去另一個？我諗好多時候喺我自己身邊嘅朋友咧，成日覺得你做呢行你可以做，咁不如你搞掂佢就算啦。但係好多時候我哋都要慢慢同佢解釋家人其實個身份佢哋可以做到嘅嘢，好多時候朋友未必做到，朋友家人做到嘅嘢又未必專業人士做到。呢3個咧係唔可以改變，唔係取代，而係一個支援。大家 support system 入邊好重要嘅一行。好多時候我同我自己嘅 client 講啦，我做專業人士嚟講，我哋每一次見 client 1個鐘1個禮拜，家人每日時間都喺屋企好多時間去陪伴咗佢哋，提供好多唔同嘅支援。所以好多時候咧，都大家需要朋友、家人、專業人士同一時間去支援呢個人嘅。咁我哋暫時停喺度休息一下，咁轉頭嚟繼續去探討埋下一部分。本節目由 CYC 社區青年中心特別呈獻，合作夥伴三藩市列治文區多元服務中心。但係其實真正勇敢嘅人唔係永遠都唔會跌低，而係當佢知道自己好辛苦嘅時候，可以願意打開自己嘅雙手，輕輕咁講一句：嘿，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啊？求助唔係軟弱，係你終於願意好好咁善待自己，而嗰一步往往就係事情慢慢好轉嘅開始。咁啊 Cruiser 我都問下你啦，我哋依集嘅題目就係求助。咁其實好多時候我哋頭先嘅對話入邊啊，都講到求助，好多往往時候啊，尤其是一啲華人文化入邊，都係最後一步嘅 last resort。但係我就想同你問下你啊，點樣令可以慢慢去改變呢樣嘢，去正常化呢個嘅求助係自自然然嘅嘢，而唔係等到真係頂唔順啦，要爆煲嗰時候先去做咧。好多時候我哋頭先一開始嘅時候就講到，即係華人嘅社會裡面嚟講，覺得我去求助就代表軟弱。首先呢一個觀念，我哋唔可以再助長先。我哋首先要知道嘅就係，其實我哋知道我哋自己有需要，然後知道我哋需要啲乜嘢，例如就係要去見輔導，呢一個係我哋需要嘅嘢。然後踏出去第一步，其實3步裡面嚟講，已經係一
個好需要勇氣嘅事情。即係我哋首先唔好覺得我哋係軟弱先，我哋要將呢個自我嘅 narrative 一個自我嘅敘述要轉一轉變先，由負面變成一個正面，就係知道原來我踏出呢一步係因為我有自我照顧嘅能力，我可以去 identify 到我需要嘅係乜嘢，甚至乎我可以揾到一個專業嘅人士嚟去陪伴我行呢一條路，我係一個好勇敢嘅人。冇錯，咁我同意啦。尤其是求助呢樣嘢係好重要一部分，尤其是我哋喺我哋工作上啊，或者人生上面，其實好多時候令到自己都好大壓力去幫助到。咁我想問下你啦，咁求助好多時候啲覺得爆煲時候先發生，但係有乜嘢可以俾觀眾知道佢點可以確保 monitor 自己嘅情緒，唔好去到嗰一步咧？咁我哋首先要知道就係可能有啲乜嘢嘅行為啊，或者係有一啲嘅活動可以幫助到我哋有陣時可以減輕到我哋嘅壓力嘅。譬如可能我哋工作壓力嘅時候，我知道我星期六日咧放假咧，我就會好想咧去買個雪糕食或者點樣。咁呢啲咧係可以幫我去回復翻我嘅情緒、心情好嘅一個狀態。但係如果而家我食雪糕都開心唔到啦嘅情況底下，可能呢一個就知道，就算我有一啲自我照顧嘅行為嘅一啲方法，但係而家已經唔 work 嘅時候，係咪亦都可以去再尋求其他嘅一啲可能性咧？冇錯，我都同意。咁我咧通常咧點樣去確保自己叫做身心健康咧？就係好多時候我哋即係都市人啦，返工又好忙，人生又好忙。好多時候我都鼓勵我哋身邊嘅朋友，包括我自己咧，就喺一日入邊都留翻一個 slot 俾自己。我哋往往時候，我哋工作上會排到我自己工作上邊密埋，嗰時候令到自己壓力爆煲。但係成一個好簡單嘅方法，就係留翻一個簡單嘅半個鐘、1個鐘頭，去自己去同自己做個 check in，去留翻呢個 slot，每嗰段時間1個禮拜1次，或者1個禮拜每一日嘅1次，呢段時間固定咗啦。我要留翻自己，同自己去留意下 check in 自己，或者做一啲自己中意嘅嘢，例如話食下雪糕，好簡單嘅嘢，或者去同朋友傾下電話，或者睇一本書，呢啲咁往往好咁細微嘅嘢咧，其實對我哋嘅身心入邊咧係好好嘅。係啊，或者甚至乎都可以有一個少少嘅習慣啦，咁樣就可能我哋臨瞓之前咧，都去諗翻我哋今日做過啲乜嘢，可以揾一件好specific 嘅事嚟去稱讚自己，而且要帶有細節嘅，即係冇得我今日真係做得好好，但係乜嘢做得好咧？譬如我哋今日喺條街度撞到一個陌生人，咁佢尋求幫助，咁我哋亦都真係踏出咗呢個第一步去幫助佢嘅時候，咁我哋都可以喺我哋瞓覺之前去回想翻我哋今日發生咗啲咩事嘅時候，特登去揾翻一啲事情，而呢件事情係知道自己做得好嘅，咁我哋咧都可以去做一個少少咁樣嘅習慣。係啦，Chris，咁我同你咧都喺呢個專業入邊啦，都提供心理輔導俾我哋唔同嘅客人啦、client 啦。咁我想知啊，咁第一步佢哋嚟到我哋尋求助啦，你第一步係覺得點樣可以幫助到佢哋啊？同埋你嘅諗法係點樣咧？首先一開始嘅時候都係俾咗一個嘅安全感俾對方先嘅，即係同埋去肯定翻佢哋嚟去尋求幫助係一件好勇敢嘅事。呢一樣嘢咧，我係希望喺每一節裡面咧都可以帶出呢個信息俾我嘅求助者咁樣。咁而另一樣嘢就係信任嘅關係啦。所以我一開始嘅首先會同佢哋講喺呢一個心理輔導嘅服務裡面嚟講，有啲乜嘢係會 expect 到嘅，例如保密協議啊。咁所有嘅嘢我哋都唔會同身邊嘅人同佢身邊嘅人講啊。咁呢啲其實都係希望可以帶到一個嘅安全感喺度，同埋一個信任喺度。咁好多時候都會喺度，如果我同你講咗之後，你會唔會識我啲身邊嘅親戚朋友？你會唔會同我啲老細啊、同事講㗎？咁會唔會我自己講嘅嘢同你講咗，我自己經歷緊嘅嘢同你講咗之後就通街都知道？咁我首先就第一節嘅時候都會同佢講，就係你有啲乜嘢可以 expect 到，我哋唔會同其他人講啦。咁同埋佢嚟求助係一件勇敢嘅事情啦。咁呢啲咧都會希望就係佢哋會有一個嘅唔會咁多嘅我有啲乜嘢會經歷嘅咧咁樣，因為我全部都唔知道噶嘛。咁同埋都會同佢解釋翻，就係呢一個係一個禮拜1次，每一次咧就係45至50分鐘嘅一個咁樣嘅流程。咁同埋就會去解答佢哋嘅問題。咁最後我知道 Cruz 你想今日同大家介紹一本書喎。係啊，嗱，今日我哋就講咗好多關於心理輔導係啲乜嘢啦，咁樣。咁所以咧都想介紹一本書，就係我哋
好多心理輔導嘅啲迷思啊，都可以喺呢本書裏面咧，希望可以揾到答案嘅觀眾。咁呢本書嘅書名叫做《認識心理諮商的第一本書：諮商80問》。咁咧係一位台灣嘅作者叫做邱真媛咧，佢係寫嘅。咁主要就係會講翻乜嘢係心理輔導啊？好多人嘅一啲迷思就會覺得心理輔導係咪淨係啲有錢人啊先至可以去做嘅？我呢啲低收入嘅人士係咪就唔應該啦？冇咁樣嘅條件去做啊咁樣。咁同埋就係個形式會係點樣㗎？係咪好似嗰啲24小時，然後7日咧，我隨時打個電話都可以去見心理輔導㗎咁樣？咁有好多嘅一啲迷思啦，咁問題啦，大家希望都可以喺呢本書裏面可以去揾到嘅。咁啊，其實我都有本書想同大家去介紹嘅。咁我本書咧就係英文名嚟嘅，咁英文名就叫做 Permission to Come。咁啊，中文嘅直譯咧就係請容許我翻嚟。咁呢本書咧就係一個華人嘅心理學家去寫嘅。咁佢寫嘅大綱嘅問題咧就係圍繞住喺西方嘅社會入邊，咁佢探索嘅問題啊，包括好多種啦，就包括嘅 Asian American Identity， 佢哋嘅華人嘅身份、華人嘅問題啊，啲困難喺邊度啊？即係移民方面嘅嘢點樣影響到華人呢方面，尤其是喺心理學呢度嘅。如果觀眾大家對呢兩本書有興趣，可以上網揾下。我哋今集時間差唔多啦，我哋下一集同一時間再見，拜拜。拜拜。本節目由 CYC 社區青年中心特別呈獻，合作夥伴三藩市列治文區多元服務中心。